今次我哋出發去福岡，呢間就係我哋住嘅第一晚酒店啦。我哋就喺呢度裏邊食早餐啦。今日咧就好簡單啦，今晚就住由布園裏邊啦，一間比較簡單啲嘅酒店。咁咧我哋就 book 咗日式嘅房嘅。咁就榻榻米咁樣啦，基本嗰啲嘢。有燒餅啦，跟住就沖啲茶可以飲下啦。有啲茶。咁佢另外咧仲有啲露天嘅溫泉池啦，同埋室內嘅池嘅。個浴室就係咁啦，分開啦，呢個洗手盆啦。另外咧，就有得浴缸咁樣。廁所就係咁啦，簡簡單單。咁間房行出嚟咧，就可以見到由布岸呢個景色啦。呢個位置咧就係浸溫泉嘅啦，戶外溫泉。就啱啱對住呢個有布岸嘅。我哋終於排到上嚟啦！咁今日我哋就食呢間咧，由布園好出名嘅午飯。咁我哋就叫咗一個紅喉牛啦，呢個 set 咧，同埋叫咗一個鰻魚 set 嘅。咁轉頭就會影俾大家睇。我哋今日好彩係最後尾一個排到上嚟，但係我哋已經排咗成1個鐘頭㗎啦。大家如果下次嚟食咧，記住早啲嚟排隊啊，因為佢係7點半 last order 咧，我哋成6點幾過嚟咧，好問水啊！今次真係好好彩啊，最後尾一個可以到咗呢度食得到呢個飯。咁上到嚟咧，啲位咧都幾多下。首先就上咗呢個前菜先啦。咧佢有啲醬油配料喺度啦，你到時候食嘅時候自己加落去。好快咧，我個鰻魚苦飯就嚟咗啦。咁轉頭咧就食埋呢個茶漬飯啦。咁我就加啲鰻魚汁啦，就轉頭就。另外咧，仲買咗一個風後牛嘅苦飯，
轉頭咧就加埋呢啲配料入去啲飯度撈嚟食㗎啦。咁我哋試下好唔好味先啦。啱先咧試完呢個豐後牛嘅苦飯咧，佢啲飯咧好香咯，啲肉咧都唔錯。整體試完之後咧，都係覺得個豐後牛嗰個苦飯咧係比較好食啲嘅。咁嗰個鰻魚咧就真係麻麻地啦呢個。如果下次大家嚟嘅話咧，可以試下叫下雞啦，同埋食呢個牛咯。咁佢啲飯其實唔係好多㗎咋，但係佢啲料就 OK 嘅。咁大家下次有機會可以過嚟試下啦，但係就要預早過嚟排隊咯。你預大概排隊嘅時間都要1個鐘至1個半鐘頭嘅，因為實在太多人。今朝一早起身呢，就特登嚟到呢個由步園嘅好出名金輪湖裏邊睇呢一個霧氣，啲人話呢好似人間仙境咁樣。咁咧我哋行過去呢，喺酒店嗰度大概10零分鐘到就會到㗎啦。咁睇呢一個景呢，大概呢都係要朝頭早上呢6點至8點鐘呢段時間嘅。你睇下嗰個由步嶽嗰個山係幾多紅葉。不過今日呢啲天氣呢又係麻麻地呢，都係朝頭早嘅時間呢落雨嘅。咁大概呢而家呢，你話凍唔凍呢？啲溫度呢10度咁上下啦，又唔係好凍。咁我哋行過呢條橋呢，再過多一陣間呢，就差唔多到㗎啦。咁咧，我哋咧到達呢個金輪湖啦。左手邊呢個呢就係啦，好多人呢朝頭早呢就過嚟睇啦。咁呢湖邊上邊呢，見到啊，有啲霧氣出咗嚟，好似仙境咁樣，睇緊一幅畫咁樣咯，好靚啊！
지금 안 좋은데 거의 같이. 여기 또 다르죠.今日就嚟到湯布園呢度咧，咁主要咧都係掃街為主，咁呢啲店鋪咧多數都係開10點鐘嘅，有啲就10點半。咁大家過嚟嘅時候咧就因住啲時間啦。咁今日都會食幾間出名啲嘅鋪頭嘅。呢一間咧就係食呢個炭燒咖喱雞餅，都好出名嘅。咁另外咧，再行落嚟呢邊咧，呢間鋪頭咧，大家認住佢啦。佢就係食一個布甸嘅，好出名。不過咧，佢開嘅時間咧就10點半。咁而家我哋都係10點2個字到，轉頭再行翻過嚟食。呢間咧就係湯布園裏邊咧好出名食可樂餅。咁佢有好多種味道。啱先咧就買咗一個牛肉嘅可樂餅，咁試下先。啲餡咧就係咁啦。咁試咗咧就係有牛肉味嘅可樂餅咯，冇咩特別啊，一般般咁啦。咁下次大家過到嚟都可以試一試嘅。今はあんまり見たくないな。
我哋行入嚟呢度啦。我哋去玩呢個貓頭鷹。뭐 커피 마시러 가? 뭐야? 어디 꽉 차는 거 아니야? 우리 들어가면 다?到咗啦，900一個人嘅，我哋入去啦。我哋入咗嚟啦。咁咧可以用隻手咧去撥下佢個頭嘅。軟腍腍啊啲毛，得意啊！即係都唔可以掂啊！太惡啦！好大隻啊！睇完個好細嘅貓頭鷹館啦，大家下次嚟湯由布園嘅時候可以試下玩下，體驗一下，都 OK 嘅。行翻出嚟呢，又係揾嘢食嘅時間啦。咁呢，好多人排隊啊！呢度嘢。
個就係食嗰個燒蘑菇啦，望下先。因為每一日都好多人排隊嘅呢間嘢。그러니까 내가 말하는 거는 금상구로보다燒蘑菇係好大塊㗎。佢係用炭火燒嘅，轉頭試下先。我哋排咗9個字啦，呢間嘢。咁中 size 就700 yen 啦，大 size 就900 yen 啦，VIP size 就係1200 yen 嘅。佢係炭火燒㗎，朝頭早差唔多10點鐘開檔，到1、2點就會賣晒㗎。所以你哋想食嘅話咧，就要早啲排。都係好長鋪頭咧，淨係得一個人做嘢啦，收錢又係佢啦，燒嘢又係佢啦，乜嘢都係佢做晒，所以排隊比較耐一啲。我哋今次揀咧就揀個 L size 試下啦。我哋加咗芝士落去㗎，呢間都係好出名嘅士拉度嘅雪糕綠茶。咁我哋咧就整咗個5隻嘅少量限定嘅綠茶，每一隻一隻。試下好唔好食先。啱先試咗呢個700 yen 嘅綠茶雪糕，超勁綠茶味，都唔錯嘅。綠茶控咧就最啱㗎啦，下次可以過嚟試下。我哋入咗呢間咧食布丁嘅鋪頭啦。好出名嘅佢又有嘢飲啊！咁呢個就係4重芝士布丁啦，白色呢個啱。咁呢一個咧應該係有蛋糕底嘅芝士布丁，轉頭試下先。好，而家試下先啊！見到咧，佢嗰個芝士蛋糕底好重，試下食下先，睇下濃唔濃烈先。哇！呢個超級濃烈啊！佢呢一個係280 yen 咯，都有啲貴。又試埋呢一個520 yen 嘅4重芝士。咁呢個講到明咧，佢要撈勻佢嚟食嘅。咁佢撈咗出嚟咧，個樣就係咁樣啦。我哋入咗呢間咧食布丁嘅鋪頭啦，好出名嘅佢。佢又有嘢飲啊！咁呢個就係4重芝士布丁啦，白色呢個啱。咁呢一個咧應該係有蛋糕底嘅芝士布丁，轉頭試下先。好，而家試下先啊！見到咧，佢嗰個芝士蛋糕底好重。
試下食下先，睇下濃唔濃烈先。哇！呢個超級濃烈啊！佢呢一個係280 yen 咯，都有啲貴。又試埋呢一個520 yen 嘅4重芝士。咁呢個講到明咧，佢要撈勻佢嚟食嘅。咁樣撈咗出嚟咧，個效果就係咁樣噶啦。試下先。哇！好快就俾我哋食晒啦！呢個好好味啊，不過啲好滑咯。下次嚟到大家一定要食呢個，要試下，好正。真係俾個心心佢先，超正。